好，咁我哋喺日常又可以點樣做咧？首先啦，都有話啦，我哋可以將啲小決定咧交俾我哋嘅直覺嘅，例如你今日飲茶定係飲咖啡，你今日想着白色衫定係着黑色衫，你亦都可以咧，當你每一樣要去做當你每一樣要去做決定、要做選擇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嘗試下用啱啱嘅嗰啲方法去將你選擇咧交俾你自己嘅身體決定啦。交俾你自己嘅直覺決定啦，而唔係交俾你嘅批判性思考，交俾你嘅小我決定。所以咧，我哋要練習唔好用咁多小我啦，聽多啲自己嘅直覺，聽多啲自己嘅心嘅聲音嘅。所以遇到選擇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啲咩啊？呢度啦。先靜心再行動，咁我哋亦都可以寫咧一個叫做直覺日記嘅。你每日可以記錄低一則咧，我有感覺，然後我有行動，然後發生咗啲咩事。例如，我今日突然間好想揾翻一個中學同學，咁然後我就揾佢咯喎，然後就揾咗個中學同學，跟住發生咗啲咩事咧？好可能係我個中學同學話最近投資咁樣，咁啊俾咗隻靚 number 你啦，股票咁樣，咁你跟住佢買就中咗喎，咁啊例如係咁樣啦，例如啦吓，咁你就可以咁樣記錄低你自己嘅每日嘅一啲小直覺，然後咧去幫助自己咧練習你嘅直覺力啦。等到你嘅直覺力越嚟越好咧，你就會越容易同高我去連結。